龍哥每次經過呢度呢，都覺得好好笑嘅。嗱，你睇下呢個樓盤啊，竟然會爛尾啊，爛一半啊，唔爛一半。一共係5棟樓，3棟係正常入住，另外2棟呢就仲係咁嘅款嘅。呢個情況呢，就已經持續咗5年噶啦。5年？你知我嗰5年點過咩？你知咩？唔知啲業主呢，日日翻嚟都望住呢2棟爛尾樓係啲咩感受呢？其實呢個樓盤呢，從定位規劃嚟睇呢，都係唔錯嘅。5+1嘅佈局，5棟公寓加一個商場，周邊嘅配套都算齊全，距離沙涌地鐵口都係500米。不過呢個樓盤喺19年呢就開盤噶啦，當時呢定價就35,000蚊一方，最平嗰套都要成101萬起。對比而家呢個年代加多少少呢，其實都可以買到住宅噶啦。咁其實呢啲都唔係重點，重點呢就係佢爛咗尾。你而家想蝕錢賣呢，都未必有人敢買你。呢個樓盤點解會爛尾呢？龍哥同啲街坊講下成件事嘅來龍去脈啊！開發商呢就係呢個嘉富泰投資有限公司，一聽個名咧就知道呢唔係專門做房地產開發噶啦，亦都唔係啲咩大公司。呢啲投資公司呢只會不擇手段啊，將個利益最大化嘅啫。而且佢旗下呢肯定都仲有好多投資嘅項目嘅。一旦有幾個投資項目失敗嘅話呢，東拆西補，最後資金鏈斷裂就會爆雷。當年開發商呢就係挪用咗監管賬戶入邊啲房款呢，即係客戶啲錢呢，去投資咗恒大，諗住搏一鋪恒大可以復牌翻身呢，咁啊賺個盤滿缽滿嘅。咁啊結果恒大爆雷，最後連自己都彎埋。住建局發現咗之後呢，就即刻就勒令咗停牌，取消咗房地產嘅銷售資格。但係都係太遲啦，開發商呢就淨係幫客戶就備咗案，咁啊冇錢交稅就肯定係過唔到戶嘅。咁啊等於個產權呢，其實仲喺開發商嗰度，咁啊導致咗啲業主呢5年啊都係未過到戶嘅，攞唔到反證。想甩手啊甩唔到，而家淨係得個租同埋自己住。開發商呢，而家淨係爭政府嘅稅呢都成9000萬，真係頭都痕交埋啊！依家呢，聽講最新消息呢，開發商呢資不抵債，咁啊只可以申請個債務重組啊破產，減晒而家帳面嘅資產呢，其實都仲爭成2.5億嘅負債嘅。咁啊好彩呢，就係嗰2棟爛尾公寓都仲有啲價值。咁啊重新如果搞翻靚仔佢呢，嗰度都有成1200套貨嘅，咁啊市值都有成10幾20億嘅。咁啊希望呢，就係政府而家介入呢，有新嘅開發商接手嘅話呢，就可以幫啲業主啊順利過戶攞翻房產證啦。所以龍哥建議啊，買樓都係要買國企央企嘅大開發商，房款一定要加入監管賬戶嘅。如果唔係有啲咩冬瓜豆腐呢，就真係渣都冇埋啊！一唔係呢，就買啲現樓，可以即刻買啊即過戶嗰隻，咁先至有保障嘅。嗱，我哋入去小區度睇睇，依家呢度呢就有成1000幾戶住緊嘅。其實小區嘅環境眼見呢睇落都係唔錯嘅，有泳池、走道啊，同埋綠化各方面嘅設施呢都係幾乾淨企理嘅。大堂都算係高端大氣啊，而且佢係行智能化嘅，會自動識別有人出入呢，就會自動開電梯門嘅。咁啊，總層高呢就22層，3梯21戶，一棟樓呢就600零戶啦。嗱，你睇下，唉，如果我係業主啊，真係心都噏埋，日日放工翻嚟睇住呢兩架閪嘢，真係唔知好笑定係好嬲啊！咁啊，走廊過道呢都算闊落嘅，黑色嘅瓷磚呢就會顯得高檔啲。嚟睇下呢套呢單邊位，門口鞋櫃做埋噶啦。呢套呢就係47方嘅複式3房。嗱，呢個廚房呢，龍哥啊真係好中意啊！特點係咩啊？你見到有2個爐頭，呢個係可以明火嘅。而家有喺市面上有明火嘅公寓呢係唔多噶啦，呢個廚房啊夠晒光猛，個窗夠晒大啦，係嘛？咁啊再出嚟呢，佢呢度係做咗一個中空嘅設計，4.5米層高嘅挑高中空，確實啊中空啊真係舒服好多嘅。呢個景觀望出去呢，就一望無際冇遮擋噶啦，其實都仲望到少少光嘅。雖然就唔係一線光景，呢個位置呢500米就地鐵站，單邊位呢就有呢啲好處咯，全部都明房、明廚、明窗咯。佢4.5米嘅中空呢，確實係真係幾舒服嘅。個廳嘅開間都還算夠用啦。咁冰箱、洗衣機就全部擺好晒，係嘛？到時呢度裝翻個電視或者投影，咪靚仔晒咯。一樓啊做咗1房1衛。呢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呢，其實真係都幾大下嘅。最主要係咩？個廁所有窗㗎嘛。呢間房呢都唔細啊，
係嘛？樓下呢間長者房啊啱晒，如果有老人家就唔使行樓梯。我哋上2樓望一望，2樓呢就做咗2間房嘅，2房2衛，咁啊方便呢，就係有時夜晚去廁所呢都唔使專登落樓。嗱，上面同下面嘅洗手間一樣，乾濕分離。2樓呢間房呢就做埋櫃，係嘛？空間都唔細啊，係咪？另外呢，就呢邊啊仲有一間房，呢間房呢就會比嗰間房呢就會細少少，不過唔緊要啊，呢間做兒童房都冇問題，贈送空間呢度當雜物房咯，反而送嘅。呢間嘢當時入手都要成2球嘢，都幾近下嘅。租就租緊5000蚊，租率計回報率就3-4個點咯。關注我啊，下期想睇邊評論區話我知。